有時候你係咪覺得呢個世界好唔公平？你明明只係想全心全意咁樣去對一個人好，但係對方最後就抌低你，甚至乎攞走晒屬於你嘅一切。你辛苦努力咗咁多年，到最後竟然係一無所有。咁樣嘅遭遇，換成係任何人都一定會覺得好嬲同埋好唔甘心。琴日喺台灣有一個 YouTuber Andy 老師，佢曾經擁有一個200幾萬嘅頻道重量級。我記得呢個頻道一開始嘅時候我都有訂閱嘅，但係因為我對呢個情侶惡搞嘅影片冇咩興趣，所以之後我都已經冇睇好耐。直至到佢哋喺上年分咗手，各自創立自己嘅頻道，我都有睇 Andy 老師嘅影片嘅。佢之前仲有嚟過香港拍片添，但係佢琴日出咗一條片，講佢以前重量級呢一個頻道商標品牌都已經唔再屬於佢。而佢明明已經係一個8萬頻道嘅 YouTuber， 但喺過去咁多年，佢只係拎到好少嘅人工，到今時今日都仲係住喺嗰個好細嘅套房裏面，甚至乎係連拎俾屋企嘅家用都俾唔出。但係相反，好似喺呢件事裏面嘅另一方過住一啲好好嘅日子，買名牌買靚屋。點解呢個世界會咁？到底呢個世界係咪真係有公平㗎？有啲人會話 Andy 當年就應該要小心啦，但係講真，當時嘅佢點會諗到會有咁嘅一日？有啲嘢只有發生咗，我哋先係會知道嘅。有人會問呢個宇宙係咪真係有公平㗎？